係幾好啊，健身同學。你其實佢唔使叫我健身，叫我包包都得嘅。好啊，拜拜同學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不如我哋入去講。OK，好。其實我中意你嘅。啊！但係健身同學，我哋男仔之間係冇可能㗎。啊？點解嘅？其實我哋真係可以試下嘅。但係男仔之間係唔會有結果㗎。我對唔住啊！喂，我同你哋講啊，個陳醫生係基啊！真係㗎？我之前講開講白話，一睇都都知知啊，啦，都唔好睇個頭知。哇！真係，係。死吧痴！我做錯啲乜嘢啊？我都唔明點解佢哋個個都要咁樣針對我。我其實只係性取向同一般人唔同，點解要咁樣針對我呢？個傻仔翻嚟啦！點解你哋要咁樣對我啊？點解啊？喂，健心，係做咩成日見你都好似唔係咁開心咁嘅？唉，最近啲人都唔同我玩，仲要喺度打我。點解嘅？發生咩事啊？可能我唔係我唔中意女仔啩，所以咧。嚇！冇事嘅。你有冇向社工同埋老師尋求過幫助啊？揾佢冇用嘅，佢哋真係口上同你講幫緊你，但係咧佢哋又唔會實際去處理下。咁你有冇同你嘅父母溝通過啊？佢哋，我唔係好想去麻煩佢哋咯，即係佢哋平時翻工都好忙啊嘛，我唔係好想去打擾佢哋。唔緊要嘅。嗯。